美股咧就個科技股我就即係其實我嘅取向就好清楚嘅，即係大家都見到我嘅取向，我自己個人取向就係話我對嗰啲 AI 股就已經係冇興趣㗎啦，我覺得。即係我就是已經覺得 AI 股嗰邊咧就已經係好明顯話俾你聽，就係話佢嘅商業應用價值嗰邊已經係露咗底出嚟，就話其實好多係冇商業價值嘅，係嘛？係嘛？所以你睇呢排啲負面消息出現，譬如 ChatGPT 嗰個頭唔知叫乜鬼啦，好多人開始話佢呃人啊，又會乜嘢啦咁樣，好多嘢即係陸續出嚟㗎啦咁樣啊咁樣。咁唯一話比較好啲嘅服務 AI，即係話我覺得佢會實踐到出嚟就係譬如話 Google 嗰啲會嵌落去自己本身嘅雲端服務裏邊啦，係嘛？Amazon 嗰啲啦，係咪咁樣？但係其他嗰啲嘅話，我總之覺得成個呢個板塊 AI 炒咧，其實我都已經唔敢掂佢㗎啦，已經係都係啦。因為港股有 RWA 嘅話，咁美股呢邊都係有 RWA 嘅主題啦，係咪？咁但係當然啦，嗰個重心唔同嘅，港股嗰邊係由上而下嘅，美股呢邊係由下而上嘅咁樣啊，所以買美國呢邊嘅 RWA 就要小心啲，因為有好多係可能唔需要經過政府監管㗎嘛，唔係好似香港嗰邊要經過即係證監審批㗎嘛，香港呢邊啊，但係美國嗰邊就冇，佢 RWA 嗰邊我唔見佢有咩法例，即係關心個穩定幣，佢只係關心嗰個佢自己嘅美元霸權點樣實現喺嗰個穩定幣咁啫嘛，係嘛？RWA 嗰邊嘅話，佢就即係我覺得佢就仲未話好清晰去界定咁樣啊，咁樣始終佢哋嗰個法制上係可能係即係呢方面嚟講嘅話，唔可以干預得太多住啩，我唔知道啦咁樣。咁但係問題話，如果朝住呢一個美國呢邊由下而上 RWA 嘅話咧，咁我自己會睇好嘅話咧。唔好話我自己睇，我自己想買應該係我自己想買應該嚇咁因為我唔係個建議嚟㗎嘛，係咪絕對唔係投資建議啫，我純粹我自己一個睇好咁我自己咧就會睇好咧，我就覺得我留意緊，我冇入嘅，我未入，我仲係喺度留意緊嘅啫因為唔知點解我對美股有啲即係有啲戒心，真係仲有啲戒心喎呢段時間。我除咗入咗自從 Nvidia 之後咧。我就開始對美股好有戒心，我覺得我同我啲咩債券大王一樣嗰個睇法就，我覺得佢就嚟爆咁樣因為我覺得特朗普咁樣搞法嘅話，好喺度玩緊火啊，遲早即係遲咗一鑊嘢爆出嚟，佢都控制唔到㗎啦咁樣即係今日都仲喺度玩緊啲嘢啊嘛，今朝唔係又話乜又話乜係嘛，都我自己嗰陣時覺得好煩，即係成日聽得多都，唉，即係玩夠未啫？個老人家係咪咁有陣時？好啦，咁。我自己就會比較留意啲可以同 RWA 有關係嘅美國企業啦咁樣。咁我睇嚟睇去，我自己個取向就比較中意 Coinbase 嘅咁當然我未入我完全未入幾時入都唔知，乜都唔知，我只係留意緊啫咁樣留意緊個 Coinbase，因為始終佢如果佢有一定即係好似匯豐咁有一定個客戶咁大嘅客戶喺度係咪咁佢亦都有足夠能力去出 RWA 係咪咁樣？咁亦都可以用揾條即係 USDT、USDC 啦，係咪咁樣因為喺美國呢邊嗰個法規係完全唔同啊嘛，係咪但係當然啦，我睇人哋講嘅小紅書有啲咧唔知講乜嘅咁樣又話香港嗰啲穩定幣咧就唔得㗎，因為咧又要 KYC。我想講今時今日有啲乜嘢唔需要 KYC 嘅全世界。你仲攞翻10幾年前，即係用翻咧啱啱比特幣出嗰陣時嗰個嘅概念去諗啊，唔好玩啦！今時今日全世界嘅投資金融市場有乜嘢會唔需要 KYC 㗎？真係你講呢句説話嘅話咧，嗰啲人咧，我覺得係好幼稚㗎啦，已經係咁樣。如果冇 KYC 嗰樣嘢都唔會發展到出嚟，都唔會發展得大，只係會慢慢變成騙局。你中意攞有個騙局嘅話，冇人阻止你嘅，真係都係嗰句啦。你要死唔通唔俾你死咩？但係你唔好當冇 KYC 呢樣嘢係一個好有見地嘅事情嚟先得㗎。全世界嘅趨勢都唔係呢樣嘢㗎啦嘛，個樣樣都要 KYC 㗎啦。有邊個唔需要呢啲咁樣嘅背景審查我唔知中文係叫背景審查，總之有審查兩個字啦咁樣好啦，咁所以變咗我自己會覺得就係話。Coinbase 有啲似匯豐嗰個感覺，就係話佢有個好大嘅 client base，所以亦都有足夠能力可以建立 RWA 呢啲嘢，係咪咁樣 RWA 最揾錢係咩咧？就係如果你邊一個想我做 RWA 嘅話，你係要俾即係上架費啦嘛，你明唔明啊？呢門大生意嚟嘅真係咁樣，所以我覺得匯豐有得做就咁解咯，咁樣係咪我覺得但係我講話有得做唔係代表一定會升㗎因為受大市因素影響啦。大戶炒唔炒作啦，係咪即係好多因素㗎嘛，係咪咁樣？咁只不過就係話，我自己會覺得就有得做啫咁樣。咁我覺得 Coinbase 都有得做，我自己覺得。咁但係究竟幾時入市嘅話，唔知道。
我唔知而家呢個係咪高位，呢個低位，唔知道。我真係留意緊，我感覺上我想留意佢，但係我有冇感覺想買咧？唔知道，我亦都唔會講俾你聽啊，因為我唔可以作出建議啊咁啊。咁所以變咗咧，你自己去即係你參考我意見，咪消化下咯，自己諗下睇合唔合理，合理咪潛入你自己本身嗰個投資個思想體系裏邊咯，係咪？咁啊，我啲嘢只係純粹參考嘅啫，咪當真啊！真係輸死你啊！真係。